光，同埋有一啲哇靚到你無法喺地球上面 Oak Street and Kingsway 得到嘅一個花園。嗱，似唔似我哋認知嘅天堂同伊甸園咁樣嘅地方？似乎係白色啊，好多光啊，好平和，好 peaceful 啊，咪天堂咯。係啊，天堂喎、咁仲有喎、忽然間喺佢面前出現咧，就係喺冇耐之前因病去世嘅未婚夫阿 Rick 都喺佢身邊出現喎、跟住咧佢個樣睇落去咧，仲後生咗啦，仲靚仔咗啦。跟住兩個人係唔使講嘢，係用心靈咧就喺度對話嘅。而佢哋嘅對話裏邊，最後咧呢個未婚夫咧就同佢講：你嘅時間未到，你仲有太多嘢要喺人間要做，所以你唔可以留喺度。就講完呢句嘢之後，佢咗一聲就喺佢嘅病床嗰度起翻身。原來佢已經過咗18日嘅 coma 啦。哇！佢而家幾多歲啊？佢而家79歲啦。哇！即係其實20幾年前嘅事嚟㗎咯噃。係啊，20幾年前㗎。係是，佢好似嗱睇到新聞。經歷係咪寫咗一本書添㗎？係，佢出咗一本書，因為佢將呢件事講俾好多人聽嘅時候咧，好多人都唔相信，甚至有啲人講唔係㗎，可能係啲藥物咧，你知令到你高麻咗啲藥性好強啊，令到你喺個腦裏邊有啲胡思亂想啊咁樣嘅啫，邊會有咁犀利啊？又去 heaven 又去 hell。我覺得有少少，你講開有少少同宗教好似㗎，佢嗰個即係有少少宗教嘅意識嘅色彩，因為特別係關乎佢唱嗰隻聖詩咧，我就好想知嗱。其實我最佢唱聖誕歌